同嘅飾物咧掛咗上去，佢只係得呢一隻色啱我，所以我都係買咗翻屋企啊！我覺得好開心啊呢一個。Hello， 大家好，我係 Jane。眨下眼已經嚟到10月份啦，今個月我都試咗唔同嘅 product 嘅，咁就有幾樣嘢想推介俾大家燒下你哋嘅。首先第一樣就係呢個 YSL 嘅 BB Cushion 啦，呢一個 cushion 咧我第一次用嘅時候咧就喺飛機上面用嘅，我係覺得異常地乾。然之後第二次咧我喺正常嘅情況底下使用啦，佢覺得佢好好用。我覺得粉底實在太搞笑啦！你今個月中意用呢個，下個月中意另一個，所以我係好中意買粉底嘅。呢一個粉底咧，粉紅色咧係 for 中性到乾性嘅皮膚使用㗎啦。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係混合性偏乾嘅話，其實用佢咧都非常之好。上面我係覺得個妝效十分之靚啦，佢嘅持妝程度咧係十分之好啦。而且咧，佢亦都唔會令到你大爆油。我自己覺得佢遮瑕度咧都 OK 嘅，因為上咗面之後咧，佢可以遮到你輕微嘅斑斑點點啦，同埋黑眼圈咧，佢都可以遮到少少嘅。再加上咧，佢嘅設計係十分之靚，你睇下佢粉紅色，仲做咗個皮面㗎。呢個粉底一打開咧，其實就同平時嘅 BB Cushion 差唔多啦。呢一個位你就睇到佢同平時嘅 BB Cushion 唔同啦，因為其實佢好似一個布甸咁樣嘅質地嘅。通常我嘅做法咧就係呢度印幾下，再喺呢度拍走多餘嘅粉底啦，然之後先至上面嘅，咁就可以避免咧你塊面咧一次過用得太多啦。喺咁多樣化妝品入邊咧，我覺得粉底嘅錢係真係唔可以慳嘅。大牌子同埋貴嘅粉底出嘅品質啦，同埋佢嘅幼細程度咧，絕對係比平時嘅開架品牌係好好多。呢一個可以入。第二樣要講嘅嘢就係眉部產品啦，呢一個咧係我嗰日經過 Sephora 入去買嘅，因為我上網見到好多人都話 Sephora 嘅眉漿好好用啦，而且我係好中意咧自己條眉形咧係 keep 得好整齊、好自然，我係好中意咧佢哋每一條都好整齊咁樣梳靚靚嘅。之前咧我去泰國嘅時候買咗呢個 Browit 嘅 Brow Gel 啦，雖然佢都可以 hold 到我野生眉嘅感覺，搽咗出嚟咧會起咗一啲好似膠粒咁，到你落妝嘅時候你就摸到啦，因為可能啲膠水實在太結啦，呢個用喺塊面嘅感覺咧，你係覺得會有存在感，唔係太舒服嘅。不過佢平咁，所以冇嘢好投訴啦。但係呢一個 Sephora 嘅呢一支咧，你搽咗上條眉度，你係唔覺得有任何嘅感覺，而且佢可以 last 到1日。佢嘅掃頭咧係好似人哋平時嗰啲搽 mascara 嗰啲梳咁所以咧佢可以令到你每一條嘅眉毛咧都根根分明咁樣可以梳到出去。眉 gel 嚟講咧，我都已經揾咗好多支㗎啦。之前咧我仲用過韓國嘅呢一支 Laka 啦，佢又係話可以做到夜生眉嘅感覺，而且佢仲係啡色嘅。不過我自己覺得咧，佢係冇辦法真係令到你條眉毛咧可以條條咁樣豎起，而且 hold 足1日嘅。Sephora 呢支係我暫時用過覺得最好用㗎啦，而且佢官方咧仲話可以 hold up to 24 hours 嘅，佢可以好持久㗎。而且咧佢價錢一啲都唔貴喎，120蚊就有咁大支，真係有排用咯。覺得有興趣想做野生眉嘅朋友可以去試下。第三樣就係 Dior 嘅唇膏啦，呢一支 Dior 嘅唇膏咧啱啱新出㗎，佢新出咗之後咧，我已經即刻跑去個專櫃嗰度睇啦。但係咧佢就話咧好多顏色咧香港都冇入到嘅，因為 online 咧我就見到好多都已經 sold out啦。但係香港咧就算喺門市咧都買唔到一啲好淺嘅顏色。我嗰日試咗上手，唯一一隻我自己覺得我會用到嘅咧就係呢一隻390嘅顏色啦。我今日咧都有用喺個嘴度嘅，我覺得秋冬咧我可能會用一啲比較深嘅顏色，佢只係得呢一隻色啱我，所以我都係買咗翻屋企啊！呢一支唇膏佢真係做得好靚啊，加上咧你打開佢係長管型㗎啦，我覺得長管型嘅唇膏睇落更加 elegant 啊！我今日呢個嘴就係用咗佢啦，加上咧佢用喺個嘴度咧，佢真係好滑嘅，唔會覺得佢好乾啦。咁當然啦，你都要用潤唇膏打咗個底先啦。但係你搽到上嘴都唔會覺得佢會令到你個嘴好乾嘅。不過唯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閂埋咧係一定要喺某一個位嗰度吸先可以吸得實嘅。如果你放入去個位唔啱嘅話咧，你係閂唔到㗎，一定要喺一個位先至可以閂得實。呢一個咧就係唯一一個唔方便嘅地方，其他都冇咩好投訴啦，因為我係 Dior 唇膏嘅忠粉。今個月除咗化妝品之外，仲買咗一支香水啦。呢一支香水咧就係 Maison Margiela 嘅香水啦。其實我喺韓國嘅時候咧已經聞過㗎啦。我喺香港咧就喺度諗到底買唔買好咧？因為屋企有小朋友，而且又有狗仔啦。咁我其實好多年都冇噴過香水㗎啦。而家我就算噴咧，我都係放喺個 travel kit 嗰度拎出街先至再噴，我唔敢喺佢哋生活嘅環境底下噴。我覺得買一支大 size 咧係好大 commitment 啦，我要噴晒啦，咁所以我就買一支細 size 翻嚟啦。我覺得好
開心啊！呢一個佢個名咧就叫做 By the Fireplace 啦。你一開頭噴咧，你係聞到好濃嘅雲呢拿味啦，然之後再時間耐咗咧，你係聞到一陣焦糖牛奶香，你係覺得好冬天喺個火爐前面飲緊一個熱朱古力嘅感覺。咁所以佢叫 By the Fireplace 真係個名改得太好啦。我通常聽啲人講咧都係中意佢嗰個 Lazy Sunday Morning 或者 Jazz Club 啦，但我自己咧就覺得 By the Fireplace 真係好香，建議大家去聞下，真係不得了。好啦，去到最後啦，到底我今個月仲買咗啲乜嘢呢？我就係買咗呢一個 Stanley 杯啦。係啊，又係 Stanley 杯啊！我係好中意儲樽嘅，任何水樽、水杯我見到靚嘅呢，我都會忍唔住買噶。近年已經收斂咗好多噶啦。呢一個 Stanley 杯係我嗰日行連卡佛嘅時候見到，佢係橙色，而且佢仲有啲閃粉喺上面噶。佢係可以加50蚊或者100蚊咧，可以幫佢加唔同嘅飾物啦。咁但係呢，我覺得性價比好低，所以我就喺淘寶咧淘咗一啲唔同嘅飾物啦，自己 DIY 咧掛咗上去，好得意啊！你睇下我個飲筒係一個牛油果嚟㗎。之前咧我有另一個灰色嘅 Stanley 杯啦，咁個 Stanley 杯咧就冇呢啲飲筒嘅蓋啦。咁如果我要拎出街，可能攞落公園或者攞上車咧，我硬係覺得啲菌會喺呢個位入晒去。但係我買咗呢一個之後，我覺得好衞生啊！點解我咁中意 Stanley 杯？除咗係因為佢外形實在係100分之外呢，我係試過你前一晚放咗啲冰入去變做凍飲啦，第二日起身呢，佢都仲係凍㗎，所以佢嘅保溫同保冷呢係10分之好。就算你放暖水呢，佢都 keep warm keep 得 OK 嘅。再加上呢，你買一個咁大嘅樽，無論喺 office 或者屋企呢，你係可以逼自己飲晒佢。你要喺個腦度記住，我今日到底飲咗幾多支呢個，咁你就可以 track 到自己飲咗幾多水啦。如果你都想提自己每日飲多啲水嘅話，我強烈建議你去買 Stanley 杯。好啦，呢一條10月嘅分享片就嚟到呢度為止啦。如果你哋有乜嘢想問呢，記得要 comment 留言話俾我知啊。希望好快又可以再喺下一條片度見到大家啦，拜拜。